好，今日食呢個萬麗酒店喺呢個近呢個深圳大學嘅，其實咁跟住今日發現咗原來用萬豪係有機會有平啦，同埋仲可以計分，唔係佢話分有兩隻嘅。每次咧，你應該問佢，係啊就會平啲。咁就上網買嗰啲券其實會貴啲嘅。第一，第二就係萬豪嗰個可以積分，到時候積分完之後可以再換。佢其實佢有兩隻嘅個 grade 咧，即係你咩 grade 咧，就係住幾多晚酒店嘅，住幾多晚酒店啊？咁跟住嗰個啲分咧就可以用嚟換房咯，即係可以用 point 去換酒店。你上次又應該，我上次問你，你又話冇，加埋你都應該有好多積分可以換。啲嘢食就好似冇上次嗰間咁靚啊嘛，so far 啲隱藏係嘛？唔知咪自己叫個積。佢而家嚟咗呢個係熟成牛扒同埋呢個龍蝦啦，就一位上嘅，即係每一台就攞一個。俾我都食唔到咁多，俾我都食到一份嘅嘢。你一份淨係可以多啲。知啊，好似好香咁啊！啲芝士焗龍蝦喎。